餅乾嘅做法，雪糕嘅口感，呢個白脱餅乾真係好神奇啊！啱開始我都唔明點解佢叫白脱餅乾，後嚟上網查咗一下，原嚟白脱係嚟自於英文 butter 黃油嘅意思。呢個白脱餅乾呢，出面甜品店會賣得你10幾蚊一塊，但其實你將所有嘅材料備足呢，喺屋企係好容易可以做出嚟嘅。咁佢貴係貴喺邊度呢？貴係貴在佢嘅用料。如果你黃油用得靚嘅話呢，賣10幾蚊呢真係要嘅。今日一次過做3隻口味嘅餅乾，哇，真係好正㗎！嗱，我哋先嚟整餅乾嘅部分，黃油呢係已經提前用室溫軟化咗噶啦，呢度用嘅呢係糖粉，糖粉會比直接白砂糖會好溶解啲，仲有鹽同埋蛋黃，呢度蛋黃25克，大概係2個，先攪佢先啊！如果唔係嗰啲糖粉會飛到到處都係噶。我哋用中速去打發，一直打發到呢一種蓬鬆發白嘅狀態呢，就 OK 啦。打均勻呢，再將佢平均分成3份。因為我哋要做3個口味啊嘛，我稱咗一下，每一份大概係108克。3隻味嘅粉類呢，我都已經提前稱好噶啦。跟住呢，再依次混合入3份黃油嗰度，將所有材料稱好，咁做起身呢，就唔會咁扭教啦。混合粉類同埋黃油呢，我哋先唔好落手搓，用個軟刮刀大致將啲粉融入去黃油嗰度先。如果你一開始就落手搓呢，嗰啲黃油就好容易溶成液體噶啦。跟手用手搓均勻佢呢，就 OK 噶啦，唔好過度去油搓佢。嗱，就咁撈均勻呢就可以噶啦。你都唔好話加其他餡啦，自己用嘅全部靚料呢，淨係呢個餅乾都夠晒香啦。而家3隻味嘅餅乾呢，都已經混合好啦，將3個麵團都依次夾喺2層油紙入面，將佢壓成大概4毫米嘅一個薄片。3隻味嘅餅乾呢，我都已經壓好啦，但係而家係未吸得模住嘅，我哋將佢擺喺急凍嗰度凍佢10分鐘，咁樣吸模嗰陣呢，先至唔會黐模。呢度3隻口味，每隻口味大概可以印16塊餅乾，3隻口味加埋嚟呢，就係48。呢啲印剩咗嘅呢，就將佢重新整成一個團，再壓薄佢，可以繼續攞嚟吸餅乾。3隻味都已經吸好晒模啦，而家就可以預熱嘅烤箱嚟烤啦。烤箱呢，我哋預熱到160度，咁我今次呢係用風爐嚟烤嘅，風爐同平爐呢係唔同嘅溫度。OK， 速得爐。餅乾烤好呢，就等佢攤凍。咁趁住呢個空隙呢，我哋就嚟打個黃油箱。呢度有80克嘅蛋黃，大概呢就係6個，用打蛋器打到佢稍微變白呢就可以啦。而家呢，就嚟煮個糖漿。鑊仔嗰度呢，擺155克嘅白糖同埋45克嘅水，我哋開細火慢慢煮，煮到120度呢就可以熄火啦。如果你冇溫度計呢，你就睇下佢開始嗰啲泡泡變黏稠呢就可以啦。跟住再慢慢倒落去啲蛋黃度，一路打一路倒，將啲蛋黃辣熟。蛋黃攪掂呢就擺埋一邊。我哋而家呢就嚟打黃油，黃油亦都係提前室溫軟化咗噶啦。我哋用打蛋器用中速打到佢蓬鬆發白，再將啱啱準備好嘅雞蛋液倒落嚟，將2樣嘢擺埋一齊，用低速混合咧就可以啦，唔好打咁耐。黃油箱咧亦都係將佢分成3份，因為係有3隻味啊嘛。一份咧係擺可可粉，第2份咧就係擺抹茶粉，最後一份咧就擺藍莓醬，或者你中意咧可以換成草莓醬。分別將所有嘅材料撈勻咧就 OK 噶啦。3隻味嘅黃油箱都搞掂啦，而家咧就爭最後一樣嘢，整埋個朱古力醬咧就可以組裝啦。整2隻口味朱古力醬咧就得噶啦。好簡單嘅啫，全部材料撈埋一齊，隔水溶咗佢咧就得噶啦。原味餅乾中間嗰層夾心醬呢，我就直接用藍莓醬去代替啦。3隻味嘅夾心又都搞掂啦，但係嗰個朱古力因為係加熱咗嘅，所以咧要攤凍咗佢再組裝。唔係嘅話，佢一掂到嗰啲黃油霜呢，嗰啲黃油霜就會溶噶啦。組裝餅乾呢個過程真係非常之治癒。自己做嘅話，真係你想擺幾多料就幾多料，擺得材料越多，個口感層次就越豐富。咁其實夾心呢，你可以根據大家嘅喜好同埋口味去加。咁我朱古力呢個呢，就加咗奧利奧碎，抹茶呢個呢，我就加咗開心果仁碎，最後原味呢，我就擺咗少少餅乾碎，係嗰種黃油餅乾。將所有嘅餡料同埋夾心擺晒上去呢，我哋就可以組裝埋一齊啦。啲餅乾組裝好呢，未食得住噶喎，我哋要擺喺急凍嗰度，至少雪佢半個鐘再食。保存呢亦都係擺喺冷凍嗰度。呢款餅乾呢，其實就唔難嘅，準備好材料基本上都唔會翻車，同埋我會比較建議凍硬嚟食，凍硬咗呢，真係好似食雪糕咁㗎。